喂，人哋好正經㗎，拎啲攞嚟約炮呢樣嘢我真係未聽過。我冇打過煲頭，未揾到個好師傅啊！喂，有冇啲醫美醫生想幫下我手？呢度留言。你會唔會同以前嘅前輩交流？有，梗係有啦。過程入邊有冇學到？通常都係佢哋點樣喺咁多年期間睇盡佢哋唔同嘅案件，跟住積累咗咁多經驗，咁從中咪可以學習咯。佢點樣處理佢嘅角度、佢嘅思考方式，呢啲都係好值得我哋學習噶嘛。但係好多時其實佢哋個世界同我哋而家個世界爭好遠。因為而家呢10幾20年發展得快咗好多，以前嗰一套而家未必啱用，咁所以我哋要經常提醒自己，我哋一定要靈活。唔同嘅 generation 之間有冇明顯嘅分界線？其實都冇一個好明顯嘅分界點嘅，因為咧好慢啊啲過程，但係見到係不斷咁進步緊嘅。咁譬如最近司法機構終於有呢個佢嘅 LinkedIn 網頁啦，呢個 LinkedIn 仲係不時更新嘅添。即係有嗰啲好虛偽嘅英文嘅網站。喂，人哋好正經㗎，LinkedIn 嚟㗎，阿哥。之前咪話有人喺 LinkedIn 約炮嘅咩？ LinkedIn 還 LinkedIn，係公司網站嗰啲係好 corporate 嘅，唔係個人嗰啲 LinkedIn。LinkedIn 攞嚟約炮呢樣嘢我真係未聽過。開咗 LinkedIn 對司法機構嚟講係真係一個好大嘅進步啦。梗係啦，本身嚟講司法機構用呢個社交平台去將信息散播呢樣嘢係以前諗都未諗過嘅喎。我諗其實佢哋都明白要觸及到大眾嘅話咧，以前嗰種出個 announcement 出個 notice，其實未必有咁多人睇得到。有好多時可能如果唔講清楚司法機構做緊啲乜嘢，去切合翻個時代嘅轉變，司法機構都理解到其實係需要與時並進。佢哋都需要俾人睇到係有聽到持份者嘅意見。社交網絡係真係可以幫助到社交，定係社交網絡本身都唔係一個社交嘅工具？點解唔係社交嘅工具啊？社交網絡梗係社交嘅工具啦。社交嘅意思即係呢個有接觸、有交流、有溝通。社交網絡有好多 link 啊，有好多 post 啊，有好多信息啊，都係呢一個社交嘅一部分嚟㗎。社交係咪真係 flexing？咁你正常社交好多時都 flexing 㗎啦，啲人都中意穿金戴銀去炫耀㗎啦。舉例子，啲人戴住幾萬一隻錶咁樣行出嚟，好平嘅啫，啲珠兒繩嚟㗎咋。上次咪喺後台見到佢都係咁講。係啊，佢咪咁講咧。佢帶住隻 AP，跟住我哋話你隻 AP 好靚啊，跟住佢話呢啲假嘢嚟嘅啫。我講嘅嚇，你隻 AP 好靚啊，佢話假嘢嚟嘅，珠兒繩嚟嘅啫嚇。其實社交係點樣㗎？咁而家年輕嘅 generation 好似對社交呢個概念有啲陌生。其實又未必係陌生，佢哋要用唔同嘅方式去社交，因為事實上個世界變咗。當好多時溝通係用即時通訊方式，以前要同人傾偈要打電話，而家係一個 WhatsApp 埋去。溝通嘅方法好唔同，形式好唔同，個內容都可能會好唔同。如果你話而家嗰啲人係咪唔識社交，我只會話啲社交嘅方式唔同咗。人係群體嘅動物，咁佢哋都需要呢個互相嘅關心、支持、問候，又或者係認同。以前可能係需要行出嚟，大家飲杯茶傾下偈，而家可能係一個 WhatsApp 一個 IG post 就已經可以做得到啦。咁但係會唔會係變咗大家所講嘅嘢係放大咗呢？譬如炫耀嘅嘢、好嘅嘢就放到有咁大得咁大，為咗爭取更加多嘅支持，為圍爐取暖啊嘛，係咪？同時間唔好嘅嘢傳咗出去嘅時候，又中意放到100倍咁大，受害者咪100倍難受咯。而家溝通嘅狀況好唔同啊，因為每一代嘅人有佢哋自己唔同嘅語言。咁最近套 Adolescence 咪就係講緊呢一樣嘢咯。而家係 emoji。
有唔同嘅 interpretation， 有唔同嘅含義，每一個符號都變成一個秘密嘅語言，其他人係唔明白嘅。究竟受眾嗰個內心嗰個情緒點樣去激起，跟住點樣去化解，佢有冇一個人去傾訴，咁咪衍生咗好多社會問題咯。咁但係個社會係不斷咁進步緊，或者係演進緊㗎。喺你嘅經驗入邊呢，如果要社交嘅話，有咩技能係一定要有嘅呢？有咩技能係要有啊？最緊要嗰個打咗 Botox 先啊！表面嘅你真係。你唔想靚嘅，咁靚都唔一定打 Botox 㗎係嘛？靚都要靚得自然㗎係嘛？你有冇打過？冇，真係一針都冇。冇。咁大個人一針都冇打過。冇，一針都冇。我冇打過 Botox，一針都冇。咁以後會唔會打？會，如果打得靚嘅話，未揾到個好師傅啊！喂，有冇啲醫美醫生想幫下我手？呢度留言。家破人亡事務所 Screw Up Gracefully。睇完記得 comment、like、share 同 subscribe， 同埋撳埋 YouTube 個鐘仔啦。如果有任何問題想問 Alfred 葉律師嘅話，可以 follow 我哋嘅 IG。葉律師睇過啲問題，可能就會喺呢一度免費答你噶啦。如果需要葉律師嘅專業服務嘅話，就 send 個 message 去我哋 IG，睇下我哋幫唔幫到你。